好，咁多位同學歡迎嚟到我哋排球師生賽啊！今日我哋就非常之鼎盛啊，係由我哋嘅王者嘅冠軍球隊啦，對住我哋嘅老師隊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啊，首先咧介紹今日嘅評判先。今日評判咧有兩位嘅，就會係企咗喺場中間嘅余思幸同學，俾掌聲佢得唔得啊？好，睇嚟阿余晨非常之受歡迎啊嚇！好啦，睇睇另一位嘅球證啊，就係對面場嘅馬浩俊同學，俾掌聲可唔可以啊？呢個更加唔受歡迎喎。Anyway， 好啦，一齊睇下今日我哋王社嘅成有邊幾個先啊嚇！咁首先咧有王社嘅隊長就係喺企底線嘅阿 Roy 林子軒同學。除此之外咧有我哋嘅方法嘅兩位嘅師姐啦，分別會係 Joey 同埋 Venus， 我哋嘅社長，俾掌聲可以嘛？除此之外咧，亦都有一位中四嘅同學啊嚇，咁咧佢就會係我哋嘅手球隊嘅成員，就係 Joseph 嘅 Joseph， 可唔可以揮下手俾大家認識下你咧？最後尾咧仲有我哋方溫嘅 YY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一齊睇下老師隊有啲咩人嘅喎。老師隊一嚟到嘅時候就出咗佢嘅音樂啦。首先我哋介紹係排球隊嘅老師隊隊長張 Sir， 然後再嚟嘅副隊長係我哋嘅梁俊發老師。除此之外咧，有我哋籃球界 LeBron James 啊，就係紅社社老師李志日老師。然之後仲有我哋嘅歷史科老師劉康勤老師，仲有我哋嘅 PE 科嘅老師，另一位嘅棒 Sir Tony Sir， 掌聲唔該。最後唔少得嘅咧就係成日幫我哋拍片影相嘅，而仲去打波嘅一手嘅 James 哥哥。當然唔少得我哋嘅特別嘉賓咧，佢係一個我哋女子成員嘅，就係林信平老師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有請咧兩位雙方嘅球證咧埋位啦，咁個比賽咧即將會開始㗎啦。我哋嘅主球證今次咧係余思幸同學，副裁判咧就有麥浩俊同學嘅，而幫手結分派嘅咧分別有 Antonia 同埋 Chloe 嘅。好，唔該曬咁多位同學。好，我哋比賽事不宜遲啦，即將開始啦。好，集中先。好，時間關係已經決定咗啦，係老師隊開波先嘅。What the？ 好，咁啊睇睇老師隊先派邊6位正選出嚟啦。已經企晒喺場上邊嘅喎，分別有梁 Sir、李 Sir、Tony Sir、James 哥哥，然後有劉 Sir 同埋莊 Sir 嘅。好，莊 Sir 作為我哋嘅老師隊嘅隊長，先嚟呢個下馬威先。各位王社準備好未 ？Are you ready？ 好，王社因為麥斯同學需要外資嘅關係咧，仲爭1位嘅。好，佢哋派出第6位嘅隊員係邊個咧？係第6位嘅王社同學係崔雙航同學。好，如果球證一必嘅話咧，就代表比賽即將開始啦。好，莊 Sir 呢個波先讓兩同學先啦，直接開得到啊，贏咗你㗎啦！俾翻波學生隊先人哋1分。好啦，睇睇 Roy， 哇！呢個強烈有力嘅開波，直接攞1分啊！哇！學生隊嗰陣先2-0啊，唔知道老師有咩咁嘅方式應付咧？哇！炮彈式嘅發球啊！呢個發球佢喺打4隻比賽啊，都冇咁狠啊！嚟到師生賽睇嚟阿 Roy 要大開殺戒啦！好，你先接到。李志老師射
成功接到，但係落咗網，1比數到4-0啦。哦，睇嚟阿 Roy 都知道再開落去咧，應該今日都放唔到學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將個波開出落網。然之後下一個開波嘅咧就係我哋嘅籃球界巨星LeBron James，A.K.A. 李智仁老師，唔知佢排球場上面嘅表現點樣啊？好，呢個拋起，拍到嗰邊，哇！李智仁老師你戴2副眼鏡，我睇嚟又要係啦，我哋開長中拋先有分嘅，咁個波又去翻對面王者啦。佢哋今日師生比賽都5分鐘內應該要結束得到㗎啦。好哇，兩場呢個有風㗎，先接咗下，然之後再俾翻李生，係啊！睇嚟老師隊咧要讓夠10分先會開始認真打啦。好，喺上面放開發波，高隨接咗，兩場傳中俾阿 James， 利申翻先，蔡素豪同學咧，我哋手球隊嘅咩位啊？知唔知啊？龍門啊，用開腳接嘅，咁所以咧，對潛意識當中咧，肌肉記憶咧用腳接個問題好，睇下兩隊嘅包球啦。哇！好，睇睇下下面出咗紅波，好 out 咗。睇嚟係佢呢個運動呢個技術嘅含量都非常之高，其實開到個波都唔簡單。好啦，睇睇 Tony Sir 啦，哇！成功交咗俾 CCTV， 然之後出咗界啦。好，咁唔知黃石下個開波嘅會係邊個咧？啱啱應該會係烏灣開完嘅，咁下個開波嘅咧會係 Phoenix。哇！呢幾下拍波好精準啊！睇下實際效果先。哇！成功開波，直接得分啊！老師隊要加油啦！我哋而家落後緊3-9啊！好，呢係第二個發球。睇下我哋黃社射將實力啦。哦，唔緊要，好叻㗎啦已經。好，去翻老師隊開波 ，James 開波。哇！爭啲攞到3分啊！喺籃球架上面。好，去翻學生會開波啦。好，去 Joey 嘅發球。哇！個風開到對面，發球接得好靚，俾莊 Sir， 李 Sir。李 Sir 一個天平點水，成功將個波撥過咗落對面嗰隊嗰度，對面嗰隊反應唔切啦。去到樓上。哇！開一個快傳，俾翻 James， 然後翻Tony Sir喎。為什麼要殺球啊？打籃球打多了。好啦，電光火石之間咧，學生隊再攞咗1分啦。好，去到將時開波。好。梁姐嘅視野好喎。你出咗之後嗌翻幾聲喎？好，我哋張 Sir， 小學生隊接咗 ，Roy 接到，全身褲啊俾阿 Roy， 阿梁 Sir， 哎呀，爭少少啊！我終於知道我同布萊克喺度。好無聊好，繼續係學生隊開波啦，又退翻去金牌選手 Roy 度一個後眼式發波。好多時候咧，個手點個彎咧，好難去點落去嘅喎。今日咧就可以大派所長啦。好，再嚟一個開波。
黃總好，好，去翻學生隊啦，出去老師隊啦，由我哋中文大學嘅學生李子恒，李子老師開始啦。Sorry， 講大中文，係香港大學。好啦，成功喺一個對面，出嚟接到 ，James 接到，傳翻俾阿莊 Sir，俾翻阿 James。哇！老師好開線真係冇眨眼啊！突然之間又成功好多咗一分啊！哇！我見到蔡崇文都揀呢兩個啦，不過都停收咗步。好，又去到老師隊開波啦！李志老師，直接得分！做出一個超牌勝利手勢，表示要低調嚇。好，球證下一暫停，好，而家開波啦。哇！呢個直接非常之靚，佢喺威度打過對面網，呢個高波可唔可以失咧？梗係唔可以啦，太年輕啦，年輕人你。去翻兩場都好，哇！兩場成功襲擊各位同學，俾掌聲兩場可以嗎？兩場打到對面網先有分㗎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去到學生隊開波啦，張小學一個上手，哇！直接飛翻去荔景地鐵站啊！好，一睇知你哋基本上一開波就知道本身嘅主項目係排球啊，都知道咧其實咧，我哋好多同學咧都係臨時拉夫過嚟嘅，都好多謝呢班同學咧一齊參與個4場排球比賽啊！好，比賽繼續啦！好，突然上個快收唔到，啱啱冇兩場，將佢追光下大地下，你就唔夠快啊！學生隊成功得分，睇分碼先，而家分數係11-15，老師隊咧暫時落後緊4分嘅。好啦，去到下波，阿 James 接到第一下，當場即刻傳翻過去。哇！當場居然忍唔住手啦，心諗我第一下打你哋掂唔到㗎啦，所以直接順延咗，攞咗一分啊！好啦，去到初二場嘅開波。好啦，我哋有林俊明老師咧，最新準備好做好㗎啦，係咪啦？你亦都見到鄭佩賢老師嚟咗喎，俾掌聲鄭佩賢老師可唔可以啊？好，我哋打翻球進入我哋嘅老師啦。好，我問下一球，學生隊開個波先。好，你就接到。爭啲交咗俾對面嘅郭富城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嘅女老師咧，正式要換入我哋嘅球場上面，俾啲掌聲，鄭美雲老師同埋林信平老師。我哋會換出嘅咧，就會包括有李 Sir， 同埋換出嘅咧，包括仲有許 Sir 嘅。可以比賽繼續啦！哦，成功交俾奶龍，好，我哋嘅老師就繼續開波啦。奶龍點解今日你唔換衫嘅？係啊 ，OK。因為冇㗎，有咁精彩比賽，你帶衫咪錯過咗，都太簡單啦。好，哇呢個輕鬆接，哇，然後同學們試點解李 Sir 唔追翻個波啊？我都想問呢個問題啊！李 Sir 做乜唔追翻個波啊？好，而家比賽咧去到13-18啦，我哋Joey開波。好，兩波，好，球證響咗雞喎。原來牛王寫咗係踩咗界㗎啦，所以咧都係老師隊得分嘅。再嚟啦，就係我哋嘅 CNC 同 Ron James 開球
老師嗰輪發球直接攞4分，哇！大家唔想笑，呢下咧，如果波喺個網上飛過已經攞到分嘅。好啦，而家去翻學生隊啦。好，張 Sir， 哇，李 Sir 直接到，張 Sir， 李 Sir 啊！好，球證點解會係王者波嘅？哦，原來有個咁嘅規則嘅，喺黃色線後面嘅同學咧係唔可以咧跑過去黃色線前面之後先起跳嘅，要飛過去嘅，唔係要又長到知識啦。好，我留佢開波，哇！睇住，冇事。嗱，見到我哋老師隊咧，絕對係非常之認真去打每場比賽㗎。好，俾球翻球。哎呀，少少嘅 miscommunication， 所以失咗分啊！好，兩隊接得好靚，俾翻張 Sir， 然後佢俾到 Sir。我都很吓人啊，你知道嗎？好，高空中也是這樣的啦。去到打下地四去到23分。好，哇！林俊老師一個輕鬆就救得翻個波，俾翻 Y， 第3下，out 咗啦。好啦，我哋宣布老師隊正式開始認真作戰啦。同學們最後通牒啊，我哋開始認真㗎啦，因為真要由我哋嘅排球隊隊長莊 Sir 直接攞10分俾你睇㗎。莊 Sir 開波，我可以睇到，你知有冇見到？俾翻莊 Sir。莊 Sir， 哇！第二個直接嘅得分啊！俾掌聲，莊 Sir 可以啦！莊 Sir 第3個發球，我見到有個托咗一下，俾翻阿 Roy， 一個快傳，傳翻過去。哎呀，呢個咧出咗界啊！比賽去到17-24啊！好啦，然之後去到最後尾咧，都係去翻阿 Roy 呢度開波嘅喎。呢個 Roy 嘅炮彈發球啊，有幾快今次？老師隊認真以待，一個發波，出咗界啦！少年。好，一睇就知係 out 咗啦。好，去到老師隊開波啦嚇。好。哇！呢個追波，後波接到，後波坐翻起 ，finish。咗命啊！比數咧係18-25嘅。換言之，今次勝利嘅咧就會係黃社嘅排球隊，俾掌聲黃社可以嗎？最後當然咧唔少我哋嘅排球嘅禮儀啦，大家見得到咧，我哋老師隊同埋黃社隊咧分別都會去轉各自嘅底線先嘅，然之後咧就會係啦，我哋會有一個握手嘅儀式咧去結束今次嘅師生排球比賽啊！兩隊要行側邊㗎，係啦。首先同球證握個手先。好，再一次恭喜晒黃社嘅排球隊成員贏咗我哋4社排球比賽，同埋我哋嘅師生比賽。我哋嘅4社躲避賽
即將會上演㗎啦！究竟中意玩躲避盤或者對躲避盤有興趣嘅同學，你哋報咗名未咧？應該未嘅，因為我哋未開始接受報名。我哋俾啲少少預告你先，我哋下星期即將開始我哋嘅4社躲避盤比賽，到時候希望大家熱烈地參與，年糕都會爆㗎啦！